Hello 啊，大家好啊！好耐冇喺呢度同大家見面啦嚇。睇到呢個陣勢，梗係有啲嘢講啊！嗱咁即係有追蹤開飛運魚嘅都應該知啊。我有時有啲嘢咧就比較有人話我好教學法咁，但係嗱，姑勿論點都好啦。喺我哋玩 Hi-Fi 嘅過程裏邊咧，如果我哋懂得一啲基本嘅技術咧，係着數好多嘅。咁嗱，今次拍呢條片咧就有個目的嘅。試完咧就有好幾個發燒友咧就同我買咗啲高音啊，加啲超高音。咁但係嗰幾個買家咧，個發燒友咧就喺外地，咁變咗咧我就喺同佢溝通嘅時候咧有啲困難。咁啊橫掂都係啦，咁啊不如拍段片短短地嘅話俾大家知，咁啊冚唪唥都聽到晒啦。嗱咁首先咧就我哋去揾呢個高音嘅時候咧，由我哋要點樣去即係去調校呢個高音咧？首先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如果我哋發覺對喇叭分析力唔夠嘅，咁當然要加超高音啦嚇。有啲喇叭我哋點樣 set 佢個分析力能力都係比較薄弱嘅。咁第二個咧就係話唔係喎，我個喇叭分析力好高喎，咁加咗咪會多咗咯？嗱，唔一定嘅，因為咧我哋喺加嘅時候咧，你係唔應該察覺佢嘅存在，咁先為之係啱嘅。咁如果你喺一個比如好似我哋聽古典音樂嘅，你聽到一個現場感，嗰個現場感好靚嘅，但係咧都係仲爭少少，我哋成日講嗰個叫做飄逸咁你會發覺咦加咗個少少傍住嗰啲聲尾咧係靚啲喎。如果加得理想嘅話咧，連佢下潛嘅低頻咧，你都會覺得嚟得好似有力咁樣嘅。嗰啲就唔好講咁多啦嚇。就我今次咧就針對佢嗰個校嗰個上位嗰度去處理啊。嗱咁首先咧，我哋要準備一張椅啦。咁我呢張椅咧就比較方便啲嘅，就方便我咧就對住呢個高音同埋個超高音嗰個位置要近嗰個距離。咁我哋咧就要用隻手咧，先咧就將個高音放喺我哋認為視覺最好，同埋咧個超高音咧一定要擺喺最近個高音嗰個位置。咁你唔好擺到冇雷公咁遠喎嚇，咁啊冇用嘅喎，嗰個效果一定要接近佢。咁我哋面對佢嘅時候咧，就用隻耳去聽。嗱，今日咧就呢個好精彩㗎，係真係得嘅。原來係有一個方法。咁嗱，話俾大家知呢個方法咧就唔係我依家發現嘅，喺80年代我已經發現咗。唔好話發現啦，即係認識到啦，因為呢個係一個其實係一個好顯淺嘅技術嚟嘅。咁好啦，咁我哋喺準備好咗嘅時候咧，我哋要用啲咩碟去俾我哋去聽咧？嗱，咁我會建議發燒友咧就用一啲女聲嘅人聲，比如我舉個例啦，或者甄妮咁嗰啲咪得咯。咁如果現代啲嘅，可能有啲關於徐文啊嗰啲咁嘅歌。因為嗰啲現代嘅錄音咧都會好啲嘅。咁可能有發燒會問我，佢話：喂，點解你唔用啲樂器嚟到教啊？咁樣嗱，原來用樂器教咧，好容易令我哋產生一個錯覺嘅。咁呢個錯覺咧，亦都係牽涉到咧，因為我哋普通嘅發燒咧，未必一定係一個樂師嚟噶嘛。即係當然樂師佢嗰個音準啊會好高啦嚇。咁所以咧，我建議發燒友咧用人聲嘅女聲嚟到去揾嗰個上位。咁仲有喎，就係話人聲嘅女聲上位會有咁高頻咩？咁樣我哋唔係需要聽佢好高頻，我哋係只需要聽佢個交接點嘅。咁啊點樣聽個交接點咧？嗱，咁啊繼續睇落去咯嚇。嗱，我哋咧首先咧就好似頭先我講咁啦，擺定咗呢個位，我哋用隻手咧去將佢前後移動。嗱，咁你前後移動嘅時候咧，咁咧就要個速度咧最好咧就唔好太慢
太慢咧，我哋聽嘢佢變化嘅時候，我哋未必聽到嘅。要有翻有一定嘅速度，就唔好咁樣哇逐少咁樣，咁冇意思嘅。咁咧我哋要稍微快少少。咁留意記住咧，有個 tips 俾大家嘅，我哋要用隻手咧做一個記憶。呢個記憶咧就幫助我哋去還原翻嗰個位置。嗱，因為呢個喇叭呢個面咧比較窄啊，咁我呢度咧就做嘅動作咧可能會吃力咗少少嘅。咁就不如我轉一轉個喇叭試啊。係啦，嗱，反正都係即係我係只係示範嗰個過程同埋個動作啫。咁其實大家發燒友咧聽咗呢段片之後咧，應該掌握得到嘅。嗱，咁好啦，我哋開始試嘅時候咧，我哋比如擺定咗比如好舉個例，我哋擺喺呢度，我哋覺得係視覺上又啱啦。咁咧，咁我哋喺度移動，喺移動嘅過程咧，頭先講嗰個 tips 就係兩個手指位。咁咧，我哋喺記憶兩個手指位，嗱，大概嘅咋咁樣。咁我哋咧就喺度移動呢兩個位手指位，你可唔可以再多啲咧？係可以嘅，你可以多啲。咁咧播一段，播住音樂嚟到聽嗰個人聲。如果印尼嘅，我哋就以印尼為例。咁當我哋咁眯埋隻眼喺度試呢度聽，一路聽，你會聽到佢個人聲咧。突然間咧有個位咧高咗嘅，係突然間有個位高咗嘅。嗱，記住啊！咁呢個突然間高咗個位咧，原來嗰個相位就係啱嘅啦。嗱，咁呢個咧就係純粹講嗰個超高音嗰個調校要啊。我哋唔去講個咩中頻啊嗰啲啊，因為嗰啲牽涉到佢喺交搭嘅前後位都有相位嘅嗰啲。因為加超高咧就比較簡單啲，所以我就用呢個方法去話俾大家知。咁好啦，我哋喺喐嘅過程，咁可能有發燒友會問我：喂，唔係擺前啲會大聲啲嘅咩？嗱，未必㗎嚇。如果你個相位啱咧，你會發覺咧擺後咗嗰個相位係啱嘅時候咧，佢係會大聲咗嘅。咁點解同大家講係兩個手指位咧？呢兩個手指位咧就大概係34 mm， 而每一個頻率，佢每一個頻率嘅反轉嘅波形啊，我哋叫另一個 lambda 啦嚇。咁佢咧就會調轉嘅喎。嗱，比如好似我頭先舉個例，我去到最後呢個位咧係大聲咗嘅。咁我將個喇叭線反上調咗之後咧，呢個位會變咗細聲嘅喎。咁咧，你就會揾翻頭先細聲嗰位，又會變咗大聲嘅喎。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巧妙嘅地方。咁或者沉氣少少講咧，就係話你會聽到印尼嗰把聲咧，突然間上升咗嘅，因為上位相同，佢就會上升啦嘛。咁啊，呢個咧就係一個少少嘅技巧啦。咁啊，希望大家玩得加超高音之餘咧，仲要玩得開心啦嚇。收唔收到料啊？拜拜。